今日又同你哋睇一套江景房啊，78方兩房，有埋裝修，34.8萬就有交易啦。我哋睇睇個江景先啦。嗱，咁入到嚟呢間屋咧，一睇呢啲水晶吊燈就知道係恒大嘅貨仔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就喺輕軌站隔離嘅西貢明郡呢度，兩房望江，34.8萬就有交易啦。咁咧，佢而家咧就係做咗民宿嘅，咁家電家私咧都係齊㗎啦。到時候你買咗自己住嘅話咧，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佢啲房啊同埋廳啊各方面都唔細嘅。嗱，呢個廚房3房都未有咁大啦，係咪？仲有個雙換人台俾埋你。再過嚟睇睇啲房先。咁佢啲房嘅話咧，都唔算話細㗎啦，好似呢間咁樣，放咗米半床，仲有咁大嘅空間喺度俾你整衣櫃，係咪先？咁嗱，呢邊嘅話咧，主人房米8床，仲可以有咁大嘅空間俾你整到衣櫃。咁而家業主都係含淚出售嘅，當其時買嚟60幾萬，而家30幾萬，直接腰斬一半啦。咁而家首期只需要5萬蚊出頭就可以啦，月供1000蚊出頭就可以領低呢套兩房啦。雖然就話而家恒大個口碑麻麻地，但係有嗰句講嗰句，小區環境嘅話，比好多小區都要靚仔嘅喎，唔差㗎，一啲都唔會差。